hold it and can you give me the suitcase maybe? Okay, done. 早晨，我係 Sumi， 今日係 Vlogmas 嘅 Day 3。我咧啱啱起身刷牙洗面，跟住就發生咗啱啱嗰件事。因為前日落雨咧，我哋揼濕晒個篋，我先記得啊，我唔記得將個篋擺翻喺床下邊收藏嗰個位置。呢排瞓得有啲差，所以我個黑眼圈係都幾深咯呢一排。今年嘅 Vlogmas 咧就一定唔係咁多精彩嘢發生嘅，因為好多品牌活動都取消咗啦，咁我自己都推咗一啲工作，即係我都係有限度咁樣去接工作，都想俾多啲時間，因為都好驚自己 handle 唔嚟啊，即係個心情上。咁所以今年呢個12月嘅 Vlogmas 咧，應該係會平平淡淡咁樣陪我一齊生活去度過。但係琴日咧發生咗一單新聞，我好想同你哋講。我諗其實都蔓延咗幾日㗎啦，蘇丹紅嗰個護膚品嗰個新聞啊，但係網上面的確係揾到一啲唔同嘅講法，即係有啲又話好多護膚品有呢啲成分啦，咁跟住後尾有人出嚟講就話其實係惡意中傷。不過 anyway， 我覺得我自己平時用護膚品化妝品咧都偏向小心嘅，因為我嘅敏感反應係好快。有啲我用唔到嗰啲咧，真係用一次我就永不錄用噶啦。What do you want? Just normal ponytail? No, have a thinner bang. Like this kind. Can you hold the mirror? Okay, that's it. Okay, go. 拍 Vlogmas 呢段時間咧，其實基本上我每日都要用呢個大 size 嘅袋，因為我一定要帶部 iPad 出街，我先有機會剪得晒啲 Vlogmas 咯。我而家執埋個袋，我就準備出門口啦，去一個拍攝嘅工作啊！今日勁搞笑，我臨出門口照鏡，最後都係換翻條運動褲，因為上身又好泡，跟住下身又好泡嘅感覺。我而家係非常肚餓，今朝完全唔記得留時間食嘢，但係我距離我 appointment 嘅時間應該得翻5分鐘，所以我諗住可能去買樽 protein 嚟飲頂一頂肚。呢幾日我都見多咗好多屋企人。同埋見多咗一啲朋友啊，又特登去聯絡下，呢啲 moment 就互相 support 下啦。做到嘅嘢都唔係好多，好好生活，關心身邊嘅人，似乎都係我比較能夠做到。都 kind of 係鼓勵大家一齊好好生活。但係有陣時睇到啲新聞咧，我真係忍唔住一開 cam 就好想講下我啲感受啊，睇到嗰啲嘢，所以係咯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今日呢件衫咧係一件好普通嘅白色針織啊，但係 Uniqlo 嘅童裝嚟嘅，同我琴日嗰件衫都係新買嘅，就係前幾日先買。算啦，揀朱古力咯。有冇睇我 reel 啊？上次有條 reel 介紹過呢個燒賣。如果中意食辣嘢咧，可以試下嗰個青麻辣太子燒賣，我覺得係幾值得 encore。唔該，八達通。唔該。好好飲喎！夠鐘啦，拍咗半支啊，去做嘢先啊！我應該咧嚟緊 Vlogmas 裏邊都會做幾次呢個美顏針，到時可以再同你哋詳細分享個效果。而家距離我啱啱做完美顏針，我諗半個鐘到，我化翻少少妝嘅，啲紅都散得七七八八，我覺得個效果其實幾靚咯。我依家約咗我屋企人去飲茶，我去咗酒樓揾佢哋。等位啊！而家要我哋飲茶，估唔到下午茶都幾多人，不過可能灣仔真係多年紀，即係多老人。係啊，抵啊嘛，同埋下午茶。
100，咩茶魚花生啊？ 300，冇茶魚花生喎。 3000啦。有豬潤喎又。鵝腸，唔係喎，鵝雞魚豬潤牛。嗱，因為魚片，如果你想食豬潤就豬潤。我想食豬潤啊！而家2萬咪3萬。我要食腐皮卷。腐皮卷喺呢度啊，應該。媽咪，你有咩想食？你睇下下午茶呢張先啦。呢度。炸呢度啊！鮮蝦腐皮卷。嗌個粥，嗌個奶粉 share 好嘛？好啊。老豆仲有咩想食？你點啊？點啊？唔該，認得我。好靚喎！咦，我係咪可以 show 俾個鏡頭睇嘅？係啊。我拉線要80年。啱啱對上幫個朋友做完嘅 event，我哋嗌咗9個點心啊！都唔係7個點心啊，有1個粥加1個粉咯，跟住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尖椒我頭先食咗一嚿係好夠辣嘅，一路做嘢一路食嘢，因為開始剪翻琴日嗰個 vlogmas。感覺唔到佢辣。唔係啊，食呢啲如果唔係整好都係個奶擺喺度做乜度？落蟹柳啊！而家棉花雞咁得意。慳盤啊嘛！以前係落咩㗎？芋頭啊！哦，芋頭啊，係啊。但係嗰個係雞炸啊，芋頭嗰個。蟹柳嘅，有地方嘅。我同你坐。唔使嘅，唔係真係嘅。你依家呢度咧好過以前。係都舒服啲啊！係啊。哇，正啊！我中意有啲毛咁樣亂晒咁嘅。係買張摺台咯，得唔得啊？我買張摺台咁平收喺後邊。係咯。其實我覺得你張鋪擺呢度算舒服。唔係啊，我叫佢買一張咧有碌嗰啲咧，開出嚟咁伸出嚟。有碌嗰啲咧可以攝喺條罅度。拍喺度，跟住拉出嚟變咗海咁。我而家喺露台食飯，因為咧我個廳唔夠位擺一張正常嘅餐台啊！我上網買咗張摺嘅台，但係仲未送到嚟，應該我諗咗2日先送到嚟，好似上年 Vlogmas 咁，餐餐都食淡仔。啱我爹哋媽咪喺度傾偈啊、玩狗啊，留到7點左右走咗，咁我就嗱聲剪埋第1集個 Vlogmas，啱啱就出咗街。希望我出呢啲 vlog 可以治癒到某啲人嘅心情啊，或者當係俾一個時間佢哋放鬆下啦。我淨係經過今日係第2日啦，我已經覺得哇！我今年去拍 vlogmas 係吃力過上年好多啊！剪 vlogmas 真係一個好大嘅 commitment 嚟嘅，希望可以剪快啲，希望真係可以每一日都 update 到一個 vlog，希望呢10分鐘可以令你放低一啲嘢。但係同時我都覺得我係幫我自己放低一啲好 stressful 嘅感覺咯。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